講到去日本旅行，就梗係飛到去㗎啦。但係落咗地之後，點樣開始行程，就會有好多選擇啦。今次北海道嘅行程，我就選擇咗搭 JR 線，喺新千歲機場出咗關之後，就向住國內線嘅指示牌一直行過去。不過喺未見到車站之前，日本嘅商人已經擺開陣勢，準備幫你大放血㗎啦。琳琅滿目嘅商品，加上卡哇伊嘅推銷員，好容易就會令到我哋迷失咗方向，忘記咗我哋只不過係經過想揾車站嘅一個過客啫。好唔容易喺個陣度走返出嚟中庭，就可以坐電梯落去 B1，乘搭 JR 線出去市區啦。電梯一出嚟就係 JR 線嘅車站啦，大家可以喺左邊嘅售票機入錢買飛，或者喺右邊呢度人手售票，最好係買定一張儲值車票啦，入返適當嘅金錢就唔使日後下下排隊買飛啦。喺呢度搭嘅係區間特快，由機場去到札幌總站，時間約莫係35分鐘左右啫。車費就係1150 yen。值得一讚就係今次同我做 planning 嘅 partner， 佢訂呢間酒店真係超方便，喺 JR 車站落車，唔需要經過地面就可以由地下街直接到達酒店啦。唔好睇少呢種便利噃。如果喺風雨雪嘅日子，你就會好深刻咁樣感受到呢種好處啦。就算喺地面行過嚟，呢度亦都可以望到車站嘅出口。對面就係久違咗嘅大丸百貨公司，而且幾個著名嘅購物同埋參觀嘅景點，全部都喺可以步行嘅範圍之內。好似大家最熟悉嘅尼小路，都係步行15分鐘到就可以到啦。最重要嘅就係佢嘅價錢唔貴，而且提供嘅早餐，對於鍾意食魚生飯嘅大叔就更加係超正啦。嗱，自製嘅魚生飯有吞拿魚蓉啦、帶子、三文魚同埋三文魚子，呢兩個就唔係椰菜花，係芝士刨花嚟㗎。基本上食完呢個早餐，中午嗰餐食唔食得落，就真係睇你本事啦。因為樓下就係車站，實在係太方便啦。所以我哋就搭咗一個站去到大通多多利，一出嚟就係 Tarukikoji 尼小路啦。幾年冇嚟，感覺上尼小路係冷清咗好多。喺我嘅記憶裏邊，佢係有好多種類嘅店鋪嘅，
但係而家剩低嘅大部分都係食肆同埋啲藥妝店，佢哋係唔係都應該學下香港搞返幾場夜繽紛呢？見到有一間二手店噃，就入去好奇下先。貨物主要都係以手袋為主。另外喺飾櫃度見到有兩隻女裝嘅勞力士，隻金銀潤嘅標價係54.999，另外隻369嘅標價係32.999。既然冇乜嘢啱買，咁就不如去揾食啦。遙遠見到街尾有間鋪寫住個惠字，於是就上前了解下到底佢係為乜嘢呢？原來店名叫做惠美須，店名就完全唔明解啦，但係總算知道佢係有嘢食嘅地方。喺日本食魚生呢，直至現在都未曾令我失望。咁嘅鮮味同埋咁嘅價錢，又點可以忍得住唔嚟多一船呢？甜鋪拿加上咗粉漿，亦都炸得剛剛好。雖然串燒就一般，但係只係為港幣6蚊一串，仲可以要求啲咩呢？呢個牛筋腩就炆得非常之入味同埋腍喎，雖然就細碗啲，但係如果加個白飯都夠餸㗎。想知道大叔喺北海道仲有乜嘢好介紹，就記得撳埋個鐘仔訂閱啦。拜拜。